彈牙度可以打乒乓波嘅牛丸喎，而家全香港邊個唔知啊？係咪食咗真係會瀨尿㗎？其實會瀨屎啊！奇蹟啊，一流啊！真係奇蹟，難得你哋有咁好嘅開始，但係你哋攞晒所有嘢去做抵押，開20間分店，我就覺得冒險咗啲咯。你覺得冒險咗啲？不如開住2間先都好啦。阿周生，你都既然贏咗第一鋪咯，唔使即刻擺晒落去再搏啫。唔好講咁多廢話啦，你識條春咩？我做生意使你教。問題係周生，以你以前嘅記錄，對我哋銀行借錢俾你嚟講呢，係好困難㗎。我諗你係對我哋隻牛丸冇乜信心啫。話時話，真係未試過啊！我不嬲都好少食呢啲垃圾嘢嘅。試下，試下。